從馬太福音7:24節樣講到，每一人聽我嘅話，甲照我話去做。佢講你就聰明智慧嘅人，你行一步都在石鼓墩當過呀！個兩個接係人口係講落水來浸水來颱風，嗰個步唔係惡係因為佢行在石鼓墩嘅地呀！唔係行在沙洲，係在沙洲嘅步熱天係要颱風前嚟，電到打打惡係。每一人聽耶穌嘅話，就耶穌嘅話去做，佢係要聰明智慧嘅人，行嘅步石鼓墩意思都係噴灑。每日你嘅信心而出噴灑，而出基督颱風台用嚟，意思嘛嘅問題嚟、痛苦嚟、逼迫嚟，呢一個信心唔係惡係，呢一個步唔係狀態意思所以講是個信心唔係弱唔係惡強，但係呢，因為這個係這個信心出噴灑嘅啲噴灑都係耶穌基督，係實相信佢行嘅嘅法，就嘅法去做，一天地一得到強嘅力量嚟行呢個世間。大家嘅信心唔係惡係，阿們。